可以直播咩啊嘛？你咪想打啲咩？哦，係啊，你而家打，我做埋 quiz 先。雖然我下呢張相冇用，冇 L 用。咦？點解重新嚟過嘅做 quiz？我發緊夢添。我哋大鑊啦！唔知 do 喎，唔知咩料，大鑊啦！social。唉，冇一 Hennessy wants to reduce X% its water consumption 30啦。Which brand was highlighted for its bee conservation？幾難。好似做功課咁，好係啊。辛苦。How is Sephora reducing CO2 impact？ Oh my god！ ESG Reduce 番茄醬瓜唔係喎，錯喎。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not part of the MEMH 360 Tiffany Co 啊，support human right yeah，唔通唔 support 咩？ support yes，support 全力支持。乜都係 true。Louis Vuitton 嘅 foundation has welcomed 唔知幾多個 visitor 人 dance。哦，搞掂 pass。Happy happy happy happy。勁多條片啊！我想講呢張相，但我又唔知睇啲片有咩用，咪都有用嘅，睇啲片都唔係話冇用。冇用，有嘅，即係了解個 brand 咯。如果真係有，唉，我想講我嗰個公司咧，佢專登請咗 ESG 翻嚟咯。我想講佢乜都未搞，個 exhibition 都未搞，佢已經請咗 ESG，所以我覺得 ESG 真係幾好。佢做 museum 㗎，之後咧，我哋個公司係做 museum art tech 㗎嘛，即係佢話原來 museum 博物館呢樣嘢係第四大最多最 pollute 第四大 pollution 咯，原來係。哇！真係第一次知道呢個冷知識。係啊，我都第一次知點解，就係可能因為你運嗰啲收藏品啊，或者你修復嗰啲收藏品用嗰啲資源係啊，好多啊，都浪費咁樣咯。即係呢個係全球㗎啦，應該係嘛？呢個 data 係啊，係啩？喂，呢個應該唔係香港嘅，我估。香港廟師飲問號，羅浮宮現在玩啊！可以嘅。好啊，但好似練唔到咩料，成日 send 好醜樣嘅仔俾我。勁嫌棄啱啱，係由心而發嘅嫌棄。好醜樣啊！唉，我都想，哇咩料啊？邊個留言？笑死！喂，呢題快睇我 Twitch。睇唔到喎，你有冇 send link 俾我？我冇啊！有人 hello 我啊，hello，有大波妹一嗱打開就笑死。黑人入咗嚟，係啊，係陌生人嚟嘅。係啊。How 你有冇 is send 條 link 俾 friend 啊？冇喎，不嬲都唔 send 啊。我係 send 俾你，點樣 send 俾你啊？好耐冇開 Twitch 添。我要 download 翻佢，幫我卸載咗，太耐冇開。哦，收到。好想食你上面嗰個，你 send 俾我嗰個咩？吓？邊個啊？嗰個雪肉莫呢拿嗰個。揾你啦！哦，WhatsApp 嗰個。咦？我見唔到之前啲 message 㗎，係嘛？哦，係啊，係啊，係啊。好咁 sad 間公司 remove 咗我啦，咁算啦，我都 quit 先，再見。啊！你講邊度 remove 咗你？上一份啱啱份工啊，西九嗰份。咩啊？喺邊度 remove 啊？你講 WhatsApp group？係啊，拜，再見，拜拜！再見恭喜你脱離一個奇怪公司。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happy happy。啱啱嗰個觀眾係咪走咗？係啩？咦，我唔知，我冇睇到。我想講，究竟係咪有一個係我嚟嘅咧？
係另一個係咪你嚟嘅咧？唔係我嚟㗎，冇開喎。咁有人入咗嚟咯，即係因為而家變咗一個。係啊，一兩個，因為我喺入邊，笑死。唔係啊，我而家見到一個，等我開 Brawl Star 先。你可以撳係 Brawl Star 直播嘅喎，係嘛？咩啊？你講用 Discord？係啊，唔係你個 Twitch 可以 set 話係 Brawl Star 直播咁樣。我而家講 Brawl Star 直播。有得 tag 噶嘛，係嘛？係啊，係啩 Brawl 你 Star。tag 即係你將個跟住 category 擺落去做唔知咩 game 嗰啲嘢。本身係 just chatting。咁樣，跟住你中間可能嗰啲 title，我唔知，我見啲人係會 hashtag 咩廣東話啊嗰啲啊。我有改啊，我有啲打唔到啦，真係煩，唔緊要，上去。Deep boy Deep shit。 deep shit，唔好鬧佢啊！啱啱問咁多嘢。對唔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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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佬，對唔住對唔住，有人被消失。我睇下先。大膽刁民。ごめんなさい。等我開個電腦入。咦？係咪依個咧？唔知。係咁，有一個人會入嚟，跟住又會出去。係啊，通常都係咁。即係咁樣又碌到。改唔到。好好食啊！食緊呢個薄荷朱古力雪糕 ，Oh my god！做咩無啦啦查？靈磚啊！我每次見到薄荷朱古力雪糕都諗起你話，我不如去查下咯。即係我啱啱買嗰時諗起你講呢句嘢，而家我每次都會拎住咗呢句嘢。係啊，真心喎，唔係咩？難道不是嗎？你講得啱。講得太啱，所以你就會諗起我講呢句嘢。好少。寫個都打唔到字呢嚿嘢，做乜鳩？煩死啊！唉 ，just close your show it，blah blah blah。有3個人喎。點解嘅？係咪我同你同埋唔知邊個？唔知喎。係咪因為我有一部係咪電腦用緊，跟住電話又開過？原來係你，多謝幫我增加 feel。諗起 Spiderman 嗰個 meme 啫，全部都係我嚟嘅。笑死！點解我個名叫 A 點點點嘅？我冇名嘅。你應該係 ATTG 啊嘛，唔係咩？但係咧個呢度顯示出嚟。哦。誒，唔識整喎。係 A 點點點。唔知喎，點解嘅？係咯。你哋呢個都 A 點點點嘅，點解？而家有5個人喎，我諗見到你係咪加 Brawl Star？係啊，點解嘅？點解有5個人嘅？我唔知有冇睇，係啊，真係有5個人喎。咩事啊？因為係咪你成功加咗個 tag 咁樣？哦，真㗎，原來即係有人睇 Brawl Star，但係講聲，我真係我可以同廣大觀眾講聲，唔係得翻1個 viewer 啫喎，而家點解嘅？而家得翻1個走晒，因為唔係打緊 Brawl Star 可能。同廣大 viewer 講，我真係好屎嘅，笑死！得翻你啫，唔好離我而去 ，Anita。我喺度啊，撐住個牆啊。Let's feel。啱啱開咗場，等我5分鐘。咩事啊？點解可以失去㗎？Beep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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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Life is magnetic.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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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咦？誒？咦？應該係呢個喎。
是但。Both，我試下先。誒唔係喎，調轉咗添。搞 watch。我將我電腦嗰個畫面飛咗去手機度，但我應該要調翻轉。而家有4個人喎。點解啊？喂，等我。真係唔知。未開始啊！等等啦。你同邊個講？同啲人講啦。Not yet started. Wait a minute. Not yet started. Wait a minute. Disconnect。英文㗎？我唔知喎，我之前係講英文㗎。咦？點解咁樣嘅？Oh shit！英文。咦？我點撳咧？之前應該啱㗎噃。我 share 我個 screen 啊嘛，你 share 我個 screen。我哋唔識 set 嗰個嘢。唔係我尋日 set 咗㗎啦。佢話我而家 screen sharing 佢，咁咪 screen sharing 咯。即係我就唔明啦。我而家佢又問我 cast PC 喎，我睇唔明。Why？ 係咪冇撳到掣咧 ？Start podcast。Oh yeah！Oh yeah！Happy。B。OK， 應該可以。同埋呢個咧？咦？哦，係啦。哦。開到啦，我見到啦。耶！你成功啦！我成功咗啦！耶！好型啊！咪叻叻，咪刪咗講嘢添，是但。呢2分鐘我完場。2分鐘。Yes。2分鐘有2分鐘。2分鐘有2分鐘。我個隊友叫電腦2，但都 OK 嘅，我覺得。冇聲嘅咧，好似冇喎，得我同你啊！手機係唔知點解冇聲，幫佢加啲 BGM 先。電腦就唔知點解冇聲，不過上次好似有聲，不是但。你個 title 係咩啊？你而家？我個 title 係 Talk with Editor，Talk with Friends Editor。Brawl Star 咩？係啊，我有 tag Brawl Star 咯，加 Brawl Star 咯，而家直話。咁你有冇聽呢個廣東話直播？考反咯 ，OK， 我而家打返。咦？唔知冇用呢個 hashtag。佢係彎咗，頂。Just 播個咩冇版權 BGM，No copyright BGM。哇，好長！我播個廣告。30秒啊！日本啲廣告大電。做咩要播廣告？我又想播冇 copyright 嘅 music 嘅。哦。そうですね。そうですね。OK 喎。亂咁玩。我完場啦。完啦，耶！咗咯，耶！毫無打擊感。No, not this. OK。
我聽咗啲 BGM，OK。Twitch 幾即時，差唔多係4-5秒嘅延遲咯。OK。但係有啲 YouTube 直播咧係耐啲嘅。啊，係咁 stat 添。等我邀請你。Accept stream information 啊，一架改翻先。咩好咧？我仲未有嗰個場，我仲未有嗰個好好玩嗰個場 ，sorry， 我仲喺315。唔知係幾多先至夠咧？400。佢有冇？我唔知係幾多。Cantonese 得㗎啦，話廣東話都要。冇所謂。OK。喂，阿妹。哦，開得啦。咁你出咗去嘅？咦？哦，sorry。翻嚟 ，I'm ready。哦。唉。點乜嘆氣？好辛苦啊！上禮拜真係唔知做咗啲乜嘢啊！我覺得你決定非常之明。咩啊？我覺得你決定非常之明智果斷。哦，係啊。如果可能，跟住邊個？跟住你。哇 ，bro， 得返我同你咋？啊，點解會咁嘅？我唔識玩呢啲嘢。其實我覺得，我唔想留，最主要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同同事嗰個關係咧唔係幾。哇！咩事啊？我一跳落嚟嘅喎，冇得嘅咩？跟住有6000嘅血嘅事。哇！靚嘅甜茶。B B。差少少嘅悠悠，唔得，我玩啲手影。去邊啊？哇！跌翻幾嚿水，幾百血。冇啦。玩啲手你嘅認證。Ready。我頭先我睇緊嗰啲 quest 嗰啲嘢。哦。哇！咩料啊？咩嚟嘅？你唔想做嗰個 quest 咧，就可以 roll 走佢咯。哦，原來係咁。有啲 quest 好麻煩。難以。但係咧，你右上角可以見到佢 refresh 幾多次咯。哦。你有5個 roll 嘅 re-roll。係啊，翻2次就而家換翻隻鷹先，換翻個 Shelly。你可以試下一隻手長鷹喎。啱啱嗰個啊？先。佢手長咁。有啲難控制，不過試下唔所謂。佢殺好遠啦，跟住攻擊力好痛，但係咧要預判。
要喐到下一度肥。哇，好慢喎、佢行得仲慢過 Shelly ちゃん。Shelly ちゃん，何が好き？Shit！ Where are my guys？ 遲了，遲了。我沒了。咩嚟㗎？黃色嗰隻？咩啊？我咯。哇！你放㗎？哦，嗰個係我啲公嚟㗎，會行慢啲啊對面。哦。你驚唔使避開佢，你企喺嗰度得㗎。對面有大嘅咧，就會有個圈喺個腳度咯。Oh my god！輸啦！呢隻嘢攻擊力都幾好。係啊，但係有啲脆皮。哇！真係追住我嚟打就已經死咗啦。咩？佢哋唔死嘅，係。打去！冇啊冇啊！係咪因為我冇升級到啲角色啊？攻擊力會勁啲咯，但係睇下你想拎邊隻鷹。我覺得呢隻都 OK 喎，試下先。你而家有 level 8㗎，恭喜你。Shelly 好啊，定係呢隻啱啱呢隻好用啲啊？我覺得 Shelly 咧隻手太短啦。都係用呢個都係 upgrade。OK， 繼續玩呢個。Shelly 有啲咧一定要埋身先肥到人嘅感覺。都係一埋身先套。咧攻擊咯，身後即係唔好行。咦 ？WiFi 唔得咁佢話我。什麼 WiFi 不行？吓？我哋兩個一齊死嘅，點解嘅？哇！試得咁快啊你！哇！佢似下嚟嘅喎。嘥咗添。打開去。咦？哇！你咩邊咩嚟嘅？哇！咩料啊？嗰個咩嗰個日文名嗰個咁勁嘅，完全係一衝過嚟就死我。係啊！玩完邊度有咁窒啊？我俾佢哋嚇到傻。會唔會勁咗少少？有一隻先。我都覺得呢隻幾好玩，繼續。可以練呢隻啊咁。
每一個禮拜咧，返一個禮拜工，又發生咁多 drama 咧，可以令到一個人咁攰嘅。咦？我同 U 哦，我以為 U 同我同一個角色添。喂！哇！好痛！哇！咩事啊？離開。哇！佢嗰個咩嚟㗎？咁痛嘅？哇！點解射晒落去啲？打佢啊！靚啊！哇！好靚。咪唔死得㗎，留翻啲俾留翻啲俾同伴先。保護你。終於夠佢第一鋪贏。走啊！死咗啊！Oh shit！哇！隔離 ，bro！ 我哋唔好行咁近。都回佢先。拜拜。哇！跌咗勁多。哇！我哋贏啦，好嘢 ，happy！ 想踢波添，突然間。哇！都係死。耶！好嘢！一邊3 player 係你喎，比較叻你咁樣 ，cool 到。可以繼續試下呢隻鷹會唔會繼續嘅？呀！咁難得贏一場，咁難得，可能係神嘅旨意啊！而家開波咧又冇乜人入嚟喎，啱啱未開波咧又勁多人入咗嚟。係。我平時直播係講英文㗎，但係因為我玩嗰啲英文 game，跟住你哋行，我而家識點玩咧，就係瞄住 jam 咧，通常啲人係會去拎 jam 咧就瞄住佢，但係呢個位開得唔係幾好喎。啊，死咗啦！嗰個圓圈有咩用嘅其實？哇屌！呢個圓圈即係平時咧啲唔同用啊用，我整佢嗰個黃色嗰個係啊！哇黐膠花！哇！佢哋會匿喺草度㗎，你喺草度我就唔識玩啦，我發現。哇！死定我一個啦！好，快出嚟！哦，佢哋咧喺入邊就係見唔到嘅。殺咗！哇！打開！Oh my god！點啊？有一個人匿埋咗，但係佢有10粒 gem。哇！哇！係咯，少少。再接再厲啊！我哋贏1盤輸10盤啊！今日10成啊！10成熟。咩料？10成熟？我想講咧，睇到我今日睇 Fred 咧，睇到一個 po 咧係話咩？佢同佢女朋友去餐廳約會，佢唔知，即係佢唔知佢牌寫乜咧。之後話啊，咁我同女朋友要同一個餐啦咁樣。之後咧佢又唔知事情喺度講咩，
之後佢就聽到佢女朋友講 well done 咁樣，佢話咁一個見到侍應岌頭咧，佢就覺得應該講啲讚侍應嘅嘢就 OK 啊嘛。之後佢侍應一陣就問佢，之後佢就答咗 good job 咁樣。唔使啊，聽唔到聽唔到，最後嗰句係咩啊？個男仔咪個侍應之後問個男仔，個男仔就話 good job 咁樣。搞唔掂啊！救命！好搞笑。Good well done, good job。搞唔掂，搞唔掂。我以為翻銀行好悶噶啦，好似而家聽你咁講咧，都唔係話特別悶。睇下做咩位嘅，做 back office 好無聊。咁代表個人能力。做 back office 好無聊。哇 bro what the hell？ 但係你嗰啲咩 billing 啊、trading 啊，都係 back office 嚟噶。你而家係咩啊？喂，而家呢個係咪我哋㗎？呢個圈圈係我哋㗎，你呢入去會就唔係隱形啊，哦，好明。左邊有人。佢個八爪魚咩嚟㗎？死咗執嘢右邊。喂，死啦我 bro！ 呢個 set game 食回血都幾開心，唔使好似啲王者咁翻屋企先食回血。喂，隔離！跟住啊，靚。跟住隔離一個。哇 bro！ 佢做乜鳩啊？走，褪後，你隱形咗，佢見唔到你。死咗最尾嗰下 ，Oh my gosh，so sad。擺喺我手上。邊啊？喺側邊啊 ，bro。呢度啊 ，bro。哎呀！唉，嚟過，再戰。咦，係好多 XP 喎你。係啊，多咗啊！可能呢隻嘢真係易玩好多。我去攞嗰啲嘢啊。呢隻嘢應該 Win 3 battles in any knockout。有排350、300、400 Sell Club。繼續。有。400。係啊。翻咗嗰一個禮拜，啲人又走啊，啲人嗌下交，之後又有啲同事又係咯勁 jam，有奇怪啊，好似花成個月咁樣。好攰。哇寶！哇好彩啫。靚。喂，得保護你，得廢柴保護你啦。大圈圈 vs 小圈圈，佢褪晒後咯，快佢一見到圈圈之後，所以有圈圈嗰陣。痛。
過嚟，唔好過嚟，你有興趣唔好過嚟，你會爆埋我哋咯。啊啦 ！OK，吞下。哇！靚啊！保護你。先開始過嚟，吞下，唔好出嚟。啊！哇！好彩我都有執晒，救命！你有 jam 即係就噴後。嗱，匿埋。好嘢！耶！繼續。好嘅。咁直播呢啲人見到我咁屎會記住我名之後，唔係你冇見到佢會同佢一齊玩，輸眼。記住我呢個名咁屎，佢就會見到呢個咁屎，係見到你即刻走。係啊，輸眼啊，同個隊心諗。唔會啦，睇直播應該玩好多 trophy。你明？即係玩咗好耐，可能會 put 到啲多啲 trophy 嗰啲人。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即係我可能冇王者咁長咧，冇咁容易覺得攰。係啊，同埋冇咁容易俾人鬧咯，我覺得。俾人鬧得那一陣啫。係啊！哇！又係咪同一個角色嚟㗎？嗰個好似玩翻上一場咧，又係有一個勁咩嘅喎。Oh my god！我匿埋先。哇 ，bro！真係打唔過，係咁撳啦已經，好過分。Oh my god！有人打我。係唔可以正面還擊嘅咯。殺咗。哇！快要遠離佢啊，係唔可以接近，直情係。冇！救命！講緊氣。OK。好先。好得意啊！你嗰隻嘢。哇！屌，幫你唔到。哇！幫你唔到。哇！幫你唔到。哇，好勁啊你！走先。爭一粒啊！攞埋一粒，即刻走。褪後。哇！喺佢隔離。唔使驚褪後，我暈咗，我有個暈。哇！是改。哇！黐線 bro！哇，好彩！你可以喺天空度飛，圍住個頭轉，跟住突然之間落地。哦耶！喂，你冇死過啊！好嘢，俾個 like 你。cool 到，好勁啊！好嘢！哇！幾嚟？我第一次連贏。我覺得係呢個，可能呢兩隻應加埋呢個 combination OK。哇！我想講咧，對面覺得我哋玩得好啊，然後咧佢撳咗 play again，但我哋冇理佢咯。我而家先見到。哦，對面撳埋個 play again。再組隊啊！我哋有緣再玩，再組。有緣會再見㗎啦。係啊。先加油住先啦。我哋各自努力。係冇錯。有天各一方。天各一方。好開心啊！辭咗職，唔知點解。你知唔知嗰日咧，我去我表姐屋企啊嘛，跟住去男朋友玩緊 CS，跟住咧我就想要打機咁，我試下啦。哇！我開始咧，我好耐冇用電腦玩槍機，一開始喺度適應緊，適應下咧，又有啲上癮。咁然後咧就開始玩啦，玩咗差唔多半個鐘，頭暈咯開始。
1個鐘就玩咗，嗯，玩咗1個鐘之後覺得好辛苦。你咪死咗啦？未啊，對面有俾人我見到你個 YoYo 黑色唔係紅色，但係以為係敵因為咧人嚟㗎啦。我咧係有個技可以變做咩？哇！你要兜去入邊㗎，原來好晒嘴。救命啊！救命啊！打佢！救命啊！玩1個鐘之後，哇！真係佢識打爆寶場原來。哦，大肥仔，笠晒啊！冇啊！救命啊，bro！加油啊！你哋好勁啊！8粒。用一雲雲嘅紅色呢個係咩意思啊？好彩我冇咩啫。佢就係死啊！幫大肥佬擋住。OK， 死緊大肥。頂住大肥佬，頂住啊大肥佬！我走先，我向上發展先。不想冇人，不想都會佢。喺細個冇人知咯。我上咗去上邊個草叢。哦。耶！我就係打低咗15個敵人啦。係咪有嗰啲 task 嗰啲嘢？係啊。349啦！哇！有新英啊！有新英啊！呢個咩嚟啊？呢個係咧佢個佢招技咧係幫人回血啦，或者攻擊人咯。你幫隊友係咁睇下先啊！你爭300幾可以 unlock Jessie 好好玩。嗯。Jessie 有其中一隻明英。都試下呢個新嘅先。啱我叫咩 Poco 啊嘛，我記得好似叫 Pico 咧係大技係幫全世界回血咯。佢有一招嘢射出嚟，跟住全世界就會回勁多血咯。即係佢有啲似輔助咁樣。跟住佢個係啦，佢招攻擊就係佢招 A 技咧就係攻擊或者幫人回血。幫人回血咧就係向啲隊友射嗰招補攻。我唔使識住。升咗。你中意佢先升啦，即係你覺得佢好玩先升佢。哦。50蚊，哈哈哈。有啲英唔好玩咧，我就喐佢，慳翻嗰啲錢。係啊。哦，佢係咁樣噶原來。哦。Why me？ 試下紅色係咩先？都企喺度對咩？哦。啊？點解綠色嗰個係咩嚟㗎？冇傷害嘅綠色嗰個。普攻係攻擊喎，原來就係。係㗎。哇！有個唔知迷之刺客，小心！我覺得你呢隻嘢幾好用，因為佢可以隱形。係啊，迷之刺喺度啊！
你有幫我回血。哦，啲嚟邊啊？喂，你下面。哦，靚，係咁啦，呢個係哦，OK 喎，佢好似莊周啊。哦，你知普攻都好似可以嘅，都唔識玩，但係好似普攻都可以。呢隻 OK 喎。莊周 feel。係啊。咁你冇嘥咗50蚊。耶！